咗大廳嘅空調之外，我哋3間房嘅空調全部都係贈送到大家嘅。係。所以咧呢次咧就係減價不減量啊！感覺咧佢嘅裝修嘅質量啊比較好，因為我哋之前亦都去收過樓，咁係唔錯嘅。大家可以睇翻櫃啊嗰啲全部做好晒，佢呢度亦都係細節位做得好，燈帶呢啲幫你做好。灣區要揾樓大商幫手，今日同大家嚟到傲風天馭，我哋收到消息啦，呢邊而家喺度大劈價，7月份最低嘅87萬就可以攞到一套精裝嘅3房2衛。咁接下來咧，我哋上去睇睇佢而家邊啲貨係87萬嘅。咁嗱，而家我哋嚟睇下實景啦嚇，11棟02單位，咁咧呢個咧就係一個最新嘅一個特價嚇。係。咁啊，你一個低層嘅話咧，87萬到88萬。大精裝修加附嘅，而家佢個裝修標準咧就係咁樣噶啦。呢個咧就係你收樓後嘅狀態啊！咁入到嚟呢個位置咧有個餐廳嘅位，廚房喺呢一邊。咁呢邊仲有個生活露台俾到大家嘅，咁細嘅積咧佢可以做到2個露台。咁當然如果可能有啲朋友話我廚房覺得細咗啲，咁你其實呢度可以推出嚟封窗做大個廚房嘅。係。咁我哋去睇翻啦，雖然咧佢即係話降咗個價格，但係咧佢嗰啲裝修標準係唔變㗎，好似啊佢呢邊咧仲係有一個涼霸喺度㗎，有啲樓盤係完全係冇嘅呢個。咁啊，仲有佢嗰啲廚房嘅3件套啊，嗰啲都係有㗎嚇。仲有一樣呢邊空調。佢都係去有嘅嚇，呢個即係話我哋大廳嘅空調，同埋咧呢邊嘅電視背景牆都有嘅。所以話咧，其實咧喺呢邊嚟講啦，我哋感覺咧佢嘅裝修嘅質量啊比較好，因為我哋之前亦都去收過樓，咁係唔錯嘅。仲有一樣嘢值得提一提嘅，佢現時嘅物業嚇，我個人嚟講，我都覺得係即係我見過咁多中山咁多樓盤嘅物業啊，佢嘅物業都比較負責㗎。咁我哋再睇睇佢嘅景，咁呢個景觀咧，我個人覺得都係唔錯嘅，因為綠化你一望出去就係綠化嚟㗎啦。嗱，而家我哋而家係實景啊。咁如果你選擇低層嘅，就係呢個景觀87同88萬。咁如果你話我想要開揚嘅景觀，咁你見到過咗呢個山啊，冇遮冇擋啊，係咪？係。多3萬蚊，91萬咧，你望出去咧，完全冇遮擋㗎啦。咁我哋再睇睇啲房啊。咁呢個戶型咧係3房1衛嘅一個衛生間。咁我哋嗱睇睇呢個衛生間，佢亦都係交樓標準，就啱啱好啦，唔係話特別大。咁出邊呢啲全部亦都做好晒㗎啦，鏡櫃啊嗰啲、浴霸嗰啲都有做好㗎，交樓就係咁樣。係啦，咁我哋睇翻呢邊。咁如果咧大家話上嚟呢個實地睇樓咧，可以馬上打電話聯繫我哋嘅嚇。係。咁呢個咧就係另外一個房間。咁大家見到啦，佢裝修嘅時候咧，我哋見到啊上面有燈啦，呢邊燈帶啦，同埋下邊咧呢啲地板咧，幫你全部就係做好晒嘅。我哋再睇翻啦，而家呢個實景咧，其實你望咗去嘅話咧，你都視野都會比較好㗎。其實呢間房嘅景觀都相當唔錯㗎喎。係啊，綠化即係兩邊嚇啲房間。陽台啲綠化都做得比較好嘅，我哋啲景觀綠化。嗱，再睇睇呢一間房，但呢個係我哋講緊第2間房，呢間房就比較方正啲，咁啊飄窗位係唔打得嘅，同埋咧主位相對嚟講係有少少大。但係如果你話張床係靠邊放嘅話咧，呢間房都實用嘅。咁當然啦，因為好多朋友過嚟，其實你買3房，你用都係用個主人房嘅啫。係嗱，咁啊其他嘅房都係一係功能房，一係衣帽間㗎啦。嚟到主人房嚇，咁咧呢邊咧主人房，佢呢邊有窗，可以做到一個南北對流，而且主人房佢唔細嘅嚇。係呢個主人房咧好適合咧，即係話想做埋梳妝台啊，咁啊做埋衣櫃啊，完全呢個主人房咧係可以做得到嚇。咁啊而家咧我哋即係而家購買嘅話嚇，今個月購買啊。啱啱我哋見到嘅，除咗大廳嘅空調之外，我哋3間房嘅空調全部都係贈送到大家嘅。係，所以咧呢次咧就係減價不減量啊！其實咧淨係配啲家私電器啊，配個別嘅家私電器啦，咁樣就可以入住㗎啦。因為好多香港嘅朋友可能過嚟嘅話，未必長住嘅情況之下咧，即係如果係度假嚇，其實幾萬蚊都搞得掂。如果你話長住，最多係訂製啲櫃，你成間屋已經可以入住㗎啦。好。咁再同大家講一次啊，而家呢邊低層嘅單位87到88萬，高層嘅單位咧係91萬左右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馬上聯繫我哋帶你實地睇樓。
咁再嚟啦，我哋睇睇大一啲嘅。咁有啲朋友話：，我中意3房2衛得唔得？OK，呢個11棟04單位，咁呢邊咧都係搞緊呢個特價嚇。呢個3房2衛，咁佢對比咧之前嘅一個100幾平嘅話咧，佢其實戶型係一模一樣嘅，但係佢廳會闊啲啊。冇錯啦，咁入嚟呢個位咧，大家見到嚇，雖然係比較窄嘅呢個位，其實你做一個鞋櫃，到頂嘅鞋櫃係完全冇問題㗎。咁啊，我哋去睇翻啦，佢呢度咧有啲比較細節嘅地方，我哋講翻喺門後邊啦。咁啊，好多時候我哋做鞋櫃嘅時候咧，就會有呢即係話咧強弱電箱會喺埋呢邊嘅，但係人哋呢度細節做得好，佢就係另外做喺一邊，咁咧就會相對嚟講好啲啦。即係或者咁講啊，即係你如果話需要維修嘅時候，你又方便一啲咁樣講。冇錯。呢個個餐廳嘅位置係 OK 㗎嚇。咁啊，其實我更加中意佢廚房，廚房係比較大嘅，大家可以睇翻櫃啊嗰啲全部做好晒。佢呢度亦都係細節位做得好，燈帶呢啲幫你做好。但係呢個廚房唔係話打通咗露台，因為佢呢邊仲有個比較大嘅露台係俾到大家嘅，即係個廚房已經有咁大啦 L 字形。咁呢個露台嘅話，你話乾衣機啊、洗衣機啊、熱水器等等，全部可以放晒喺度嘅。係。咁我哋睇翻啦，呢邊咧就係一個餐客廳，都係一體嘅嚇。咁啊，呢邊咧就係如果大家去做嘅話咧，就其實就係做個餐台啦。喺呢邊咧會做翻酒櫃。咁我哋呢邊咧都有一個裝修嘅業務嘅。如果大家有需要嘅，都可以聯繫我哋嚇。咁啊，再嚟一個啦。如果大家真係想嚟實地睇樓啊，可以馬上打電話聯繫我哋帶你實地睇樓啊。冇錯，我哋再出嚟睇睇佢嘅景嚇。咁我哋而家咧呢個樣板間係位於9樓，大家可以睇下佢9樓嘅景觀。咁你到時就知道自己要選擇咩樓層。咁呢一個嘅話咧，我哋而家係睇到園林嘅景觀嘅。咁如果你再低啲咧，就平視咯。而家啱啱係睇到嘅。亦都係睇埋隔離樓盤嘅園林。冇錯。咁啊，如果你話我選擇高啲嘅話，你望嘅係別墅景啦，望咗去咧都係冇遮冇擋，兩邊咧都而家暫時嚟講係冇遮擋㗎嚇。係。咁佢呢度咧就3房2廁，咁好多朋友而家都係話中意選擇3房2廁，咁啊睇翻自己嘅需求啦。咁當然如果你話二手市場上邊嘅話，3房2廁係更加容易出售㗎。如果你有單位需要出售，亦都可以揾我哋嚇。嗱，我哋再睇睇佢個衛生間。衛生間嘅話咧，呢個位置就啱啱好嚇。咁呢啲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咁我哋見到咧，浴室裏邊咧仲有一個係嘛？即係叫浴霸喺度嘅，咁其實好多樓盤咧而家都冇做浴霸嘅。冇錯啦，鏡櫃啊嗰啲全部都同你做好晒嘅，下邊嗰啲氛圍燈啊嗰啲做好細節係做得可以嘅。咁我哋睇埋啦，呢邊呢個房間，咁呢邊呢個房間咧係咁多個房間之中咧係最細嘅一個啦。咁我哋去諗翻啦，如果大家需要嘅話咧，用嚟咧做一個衣帽間得，用一個功能房又 OK 嘅。咁我哋再過嚟睇第二間房，呢一間房相對嚟講咧就會大啲。大家可以睇翻，佢係睇翻部分嘅園林景觀嘅。呢間房比較方正，但係個標窗就唔打得㗎嚇。咁我哋再睇睇主人房。咁入到嚟呢邊啦，我哋一個浴室位置，首先咧佢做咗乾濕分離啦，係咪？第二個嘅話咧，好多嘅主人房咧，佢都做鑽石型嘅。咁咧而家佢喺呢邊咧就做長方形一個推拉門，我覺得咧即係呢個浴室啊，就更加之好使好用嘅。冇錯啦，咁另外一個咧，佢就係廁所嘅門，亦都唔會話對住張床。咁睇翻自己啦，因為有啲朋友佢會比較介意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我啱先幫大家量過啦，做衣櫃做到嚟呢度。做埋三邊落床，做埋梳妝台唔影響㗎嚇。係冇錯，咁咧呢度咧其實好似呢間房咁啦，係嘛？我個人咧即係話可能香港嘅朋友咧即係話嚟住嘅人唔係好多，可能會利用埋嗰邊做衣帽間。其實呢邊咧係已經係有足夠嘅位置咧，俾你去使用啊，去做一個梳妝台啊各方面咧都 OK 嘅。咁同大家講翻啦，而家呢啲單位嚇，如果你大家去選擇一個中層嘅單位，佢成交價格咧124到125萬左右。咁如果咧你選擇一個高嘅單位嘅話咧，即係20幾樓噶啦，咁咧就係129萬左右嘅。咁而家去購買嘅話，會送埋咧全屋嘅一個空調去俾到大家嘅。咁啊總結一下啦，咁啊而家就係話佢而家即係整體上邊佢嗰個裝修質量係升級咗，送嘅嘢亦都係多咗嘅嚇。同埋仲有一樣嘢咧，大家係唔需要話擔心啊，要等好耐先收樓啊。
啊，驚係期樓啊，亦都擔心以後後續嘅問題。佢而家呢一個咧就係今年年底可以收樓噶啦。OK， 咁啊，如果大家中意呢個樓盤，想嚟呢度實地考察啊，可以馬上打電話聯繫我哋帶你實地睇樓嘅。睇完視頻朋友記得添關注我哋頻道同一個拉我哋啊！咁呢個節目就到呢度啦，OK，我哋下期節目再見，拜拜。